泰咩文啊？泰文，所以唔識睇。有冇英文嘅呢個？係。哦，OK。Google Translate 咪得。嗰個都係喎。使唔使坐過啊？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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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唔係喎，你又可以坐呢度，你有得坐。嗱呢度有得。佢有人坐啦。去咗係。咩啊？有風。有啊都。話開車係會涼啲嘅。係啦，而家啫。覺得點啊？第二程呢個火車訂食咗章魚丸喎。好味。好味，但係嗰個嘢應該係炸㗎嘛？OK 喎，炸得個章，嗰個章魚丸炸得幾 OK 喎，即係佢基本嘢有晒咯，OK 啊。